坐正，你知唔知當今天下最搞笑嗰個男人到底係邊個啊？係我，冇錯，最佳男主角啊！想睇我嘅英樣唔使爆房，日日嘅夜黐住 J2 動漫熱咁就得啦。嗱，再一次咧就印證咗咧，見到就係 TVB 配音組嘅功力啦。今日咧係相當之榮幸咧，可以請到我哋幾位嘅功臣啊，就係黑執事嘅陳欣、涼宮春日的憂鬱嘅鄭麗麗同埋黃啟昌，俾啲掌聲我哋好唔好啊 ？Hello， 你哋好啊！幾位中間位置先好唔好啊？嗱，相信大家都覺得咧配音係一件好難做嘅事啦。問下你哋咧，各位又點睇啊？配音好難嘅啫，眼又要睇住，個口又要講住，心又要諗住。可唔可以用翻你嗰把聲咧？喺執事入面嗰把聲咧，即係表演翻、演繹翻咁樣咧？你哋可以。我啊，試下。作為一個 TVB 嘅配音員，冇咩角色又配唔到嘅。遮住個樣試下，遮住個樣試下。Yes。哇！好啦，呢要同阿陳欣，呢要同阿陳欣，跟住之後，鄭麗麗呢要講啊。Hello， 我係涼宮春日。有冇啲咩感覺？你對於配音咧，你覺得個挑戰喺邊度咧？最難？挑戰就係你要經常要一心幾用咯。首先，好似涼宮咁咧，成日都要好快嘅速度，要講好多對白。可唔可以示範下咧？咁好難示範。有稿睇到先可以示範到啊！因為涼宮春日成日一諗到就即刻講好多對白。OK，有機會做涼宮呢個角色嘅配音，你個感受係點樣咧？係一個挑戰咯。因為成日都要好快嘅速度，要講好多嘢，跟住仲有啲字眼咧，咁喺呢啲動畫裏邊咧就會出現。OK，阿昌哥咧，昌哥嚟配邊嘅？唔好講，阿昌仔啦，使唔使遮住個樣？好，嚟啦，遮先。係，我係阿銀，大家好。好多謝大家繼續支持銀棍。哇！其實真係今日咧能夠有機會咧見到佢哋嘅真人係相當之開心嘅事。我哋全場嘅朋友，我哋俾啲掌聲我哋配音組嘅同事好唔好啊？係啊，亦都好多謝你哋喺幕後一直嘅努力演出㗎，同一班嘅執事嘅 thank you。嗱，其實咧除咗黑執事同埋呢個涼宮春日的憂鬱之外咧，逢星期六嘅晚上11:15咧，都會有一套好好睇嘅動畫，知唔知係乜嘢咧？知唔知係咩咧？唔通係？你講啦，唔通就係 Ella 唱嘅美麗的華麗的飄渺詩。好，呢個時候我哋交俾 Ella 啦。